謝。係啊，請問一世美麗咧，其實係今隻咪個檔位好翻啲，因為其實之前個檔位又覺得好翻啲，同埋呢隻馬應該唔係放頭馬嚟嘅，不過上兩次個檔位唔好，就你知啦，檔位唔好就焗住想帶頭啦，咁啊所以唔啱個跑法。今次就個檔位靚，守住啲5、6位咁啊。都 OK 啦。請問咪頭罩係幫到隻馬咧？係。我諗呢樣嘢咁啊，阿蔡用晒心機想贏㗎啦。咁但係練馬師話呢隻馬係佢話應該係即係1600、1800都先係最好嘅，所以佢遲啲應該跑長啲。咁其實隻馬而家第3場已經夜馬，可唔可以調高期望咧？調高啲期望會唔會？其實佢第一場出，我哋都大家包括練馬師都覺得話啊，隻馬咁樣狀態都可以跑成咁，同埋逼住喺頭都冇斷，已經覺得隻馬係應該可以好快有馬贏㗎啦。咁上次係執個檔位唔靚啦，咁今次又好彩啦，同埋可能佢都係適合跑啲好地啦，同埋今日乜道朗又好咧，大家齊開齋。好，咁我繼續贏啊，博士。好，多謝。